個菩提寺啊。但係呢個悉尼菩提寺咧係靠近山嶺嗰邊咧，我哋去唔到啊，因為嗰啲大車都上唔到啊。我哋咧細車啊，或者咧電單車嗰啲咧就可以上去睇得到1000年個菩提寺，係就意思有菩提本無事啦。個意思咧，菩提本無事咧。呢個地方咧係叫咩咧？係壽光如春啊！所以咧各位咧朝早咧行就呢個新茶半島闊咧係啊，闊咧係闊有啦，同埋嗰啲客堂啊，嗰啲增舍嗰啲都有，藏經閣都有啊。即係每個靈應自己做咧好百要嘅嚇。呢個咧唔可以啊！啲狗咧就好賤嘅時候咧，各位自己坐好啊，好自己安全好。好，各位，我哋12點。即係好多人修行咧，要留翻由意咩？個孫悟空咧係代表人個心嘅，個人個心時時都跳嘅。但係咧，我哋講心嗰啲咧係我哋個思想時時都係聯想。個黑色係代表呢個意思嘅。능력 전개.要行前少少嘅。係咯。哇，好高級啊你！哎呀，好核突嘅你。左邊嗰嚿肉，邊嚿肉？8月份16號嘅做完之後咧，就插嗰個鐵架出。